弟兄姊妹平安，今日係耶穌100%呢個講道系列嘅第2講。耶穌100%，即係我哋要100%嘅學習耶穌。嗱，當我哋講到話要學習主耶穌嘅時候咧，就係佢做乜嘢，我做乜嘢。嗱，好似當我哋咁講嘅時候咧，弟兄姊妹可能咧心裏邊有嗰種嘅思維有啲嘅障礙喎。嗱，咩叫思維障礙咧？就係原來好多時我哋話要學耶穌嘅時候，我會聽到唔少弟兄姊妹佢哋話：哦，咁梗係啦，佢係耶穌啊嘛，我唔係。嗱，意思即係咩咧？即係話，佢梗係得啦，因為佢係耶穌啊嘛。但係我唔係耶穌，所以我咪唔得咯。嗱，如果係咁諗嘅時候咧，就唔使再講落去噶啦。嗱，呢個亦都唔係咧聖經所俾我哋嗰個嘅教導嚟嘅。因為你要知道，主耶穌佢同一時間係100% 嘅神，但係同一時間咧都係100% 嘅人。作為人咧，其實佢係要話俾我哋聽，我哋都作為人咧，可以點樣好似佢咁去行。其實佢已經開到門，佢點做作為一個人咧，我係作為人嘅都可以完全嘅100%嘅去跟隨住佢啦。嗱，所以今日我哋話要學習耶穌嘅時候，咁我哋學習嘅係乜嘢咧？就係學習耶穌咧，佢點樣去做事喎。嗱，聖經裏邊咧都有唔少嘅時候咧，係特別喺福音書裏邊，耶穌話俾我哋聽，佢做事嗰個嘅態度啦、心智咧係點。嗱，就好似譬如喺約翰福音第5章第19節裏邊話，耶穌同佢哋講嘅話：我實實在在嘅告訴你們啊，子即係佢啦，靠住自己不能作什麼，只能作他看見父所作的，因為父所作的事，子也照着做。唔單止喺約翰福音5章，約翰福音第8章28節都咁講，佢話耶穌說：我不憑着自己作什麼事，我說的這些話是照着父所教導我的，那差我來的和我同在，他沒有留下我獨自一人，因為我常作他喜悅的事。咁就講到咩呢？其實主耶穌就係話，我做嘅每一樣嘢都冇一樣嘢係靠我自己嘅。每一樣嘢係按住我嘅意思去做，所有嘢都係咧，爸爸做乜我又做乜，佢點做我點做，佢點教我講嘢我就點講嘢，佢點教我唔好出聲我就唔出聲，完全係佢要點我就點。而且佢話咧，我做嘅每一件事咧都係爸爸好喜悅嘅。嗱，如果我哋話我哋要學耶穌咁樣嘅時候，咁究竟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咁即係點咧？係咪即係話好似譬如今晚，如果我去訂和菜嘅時候，人哋話：哎呀，阿姐你訂乜嘢啊？等我問下我嘅天父先。天父今晚訂咩和菜好啊？跟住天父話：蝦仁炒蛋啦。哦，蝦仁炒蛋啦。跟住咧，等我再問下我天父先。天父跟住咩啊？而家天氣仲係凍，羊腩煲啊。我話：哦，羊腩煲啦。嗱，係咪咁咧？咁梗係唔係啦！我哋唔係嗰啲扯線木偶公仔嚟噶嘛，係咪？咁如果你話唔係咁嘅時候，咁又即係點咧？點樣好似耶穌咁樣話，爸爸做乜嘢，父做乜嘢，子就作乜嘢咧？嗱，如果我要睇呢兩句嘅經文嘅時候咧，特別要深入去諗嘅時候咧，就唔可以淨係從個字面去睇嘅。你要諗下喺呢個字裏行間裏邊，點解耶穌係講得出呢一啲咁樣嘅說話先？喺佢講出呢啲嘅說話，佢背後係表達出一種乜嘢嘅出嚟呢？原來喺佢字裏行間，佢講得出呢啲嘅說話，佢背後係表達出咧，其實佢係佢同爸爸同仔嗰種嘅父子嘅關係。所以你會見到咧，佢不斷係提父特別點，子又點，父又點，子點，不斷講嘅就係嗰種嘅父同子之間嗰種嘅關係嘅。所以冇錯，其實主耶穌係要話俾我哋聽，喺佢做事嘅背後嗰種嘅父子嗰種關係嘅時候，其實亦都幫我哋去思考，今日我哋既然作為阿爸天父嘅兒女嘅時候，我哋可以都點樣同樣嘅有呢種嘅關係。嗱，弟兄姊妹，我想問下你啦，我問弟兄先嚇，你今日信咗主啦，你今日你點樣睇你同爸爸天父呢種嘅父子關係呢？嗱，姊妹，我又想問下你咯，今日你既然信咗主，係阿爸天父嘅女兒嘅時候，你今日點樣睇你同爸爸天父呢種嘅父女嘅關係呢？嗱，其實老實講，我係點樣睇呢？呢個唔係好重要嘅啫。
最重要咧係爸爸天父佢點睇喎？係咪啊？佢今日佢點樣諗？佢點樣睇我哋呢段嘅父子父女關係先至係最重要。無論我哋嗰個諗法係點嘅時候，如果係同爸爸嘅睇法係唔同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係慢慢將自己個諗法咧去調教，變得好似同爸爸天父嗰個睇法咧係要完全嘅一樣。好啦，咁爸爸天父佢點樣睇同我哋呢個嘅父子父女嘅關係咧？其實耶穌基督就好清楚咧嘅話俾我哋聽啦。主耶穌其實喺福音書裏邊咧，喺約翰福音第1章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咧，其實冇人見過上帝嘅，但係佢個兒子耶穌基督就好明顯咧，將阿爸天父一切係彰顯出嚟。所以我哋望住耶穌，就自然可以明白咧呢個嘅父子父女嘅關係，我哋可以點樣去過。嗱，今日我特別係想同大家講就係聖經裏邊咧2件事啦。一件事係耶穌嘅親身經歷，另外一個咧，耶穌所講嘅一個嘅比喻。從呢2件事當中，我哋可以好清楚睇到呢種嘅關係係點。嗱，第一件事亦都個親身經歷咧，就頭先 Pastor Brian 咧所讀嘅馬可福音第5章啦。咁就講到有個嘅呢個嘅會堂嘅主管叫做睚魯，佢個女就病咗啦，係咪？於是就去求耶穌咧，就去醫佢。咁於是耶穌就話：好，我去睇下你個女啦。咁佢去嘅時候咧，嗱，聖經就話唔係淨係佢一個人去，係成棚人去嚇，其實係好多人一齊咁樣去。因為聖經就話咧，係啲人好擠擁咁擁住佢咧，成棚咁逼住咧，咁一齊去嘅嚇。嗱，呢個故事就係當大家都將嗰個注目擺喺睚魯個女嘅身上嘅時候咧，然後故事另外有另外一個嘅故事嘅。嗰個故事就係一個嘅患有血漏病嘅一個嘅女子，佢患有血漏已經12年啦。嗱，血漏喺嗰陣時睇嚟講咧，係一種係不潔症，係被視為咧係不潔嘅。不潔即係點樣啊？即係話佢冇正常嘅社交生活咯，佢唔可以好似正常人咁去買餸同人去食飯，佢唔可以正常咁去上會堂，佢係俾人咧係遺棄、係嫌棄，人哋見到佢會即刻彈開㗎。佢係甚至好時要掛個牌喺佢嘅身上邊，話俾人知我係不潔嘅。啲人個見到佢，好似見到麻風病嘅人咧，就會散開，唔睬佢，遺棄佢，摒棄佢嘅。最慘嘅地方係佢唔單止係生病，已經好唔舒服、好辛苦，冇人理佢，仲要點啊？佢用盡佢自己所有嘅積蓄咧，佢想揾醫生嚟醫佢啊！揾完一個又一個，但係醫生話佢用晒佢所有嘅錢、所有嘅積蓄，但係都醫唔好。你可以話係幾咁痛苦咧？但呢個嘅婦女，呢個女人咧，佢相信耶穌係可以去醫治佢嘅。不過佢覺得，唉，我咁不配，我咁差，所以佢唔期望可以話行到主耶穌嘅面前，同佢面對面話，主耶穌啊，你醫我。佢唔敢啊，佢只係諗住就係話，好啦，咁多人喺度，我靜靜地，我攝埋去，冇人覺嘅。我只要輕輕嘅摸一摸佢件衫咧，我相信主耶穌嘅能力就可以醫治我啦。所以當我見到成棚人擁住耶穌嘅時候，佢就覺得，哇！我嘅機會嚟到啦。佢果真就係靜靜雞嘅，喺成棚人唔覺嘅時候，佢數埋去，攝埋去，就係咁樣㗎，去摸一摸耶穌嗰件衫。嗱，果真喎，當佢一摸嘅時候，嗰刻個身體感覺到一個好大嘅唔同啊！佢嗰刻佢知道，其實佢係蒙醫治啦。哈利路亞，感謝主。咁啊可以走得啦，係咪啊？佢所要嘅嘢已經達成咗啦，佢可以靜靜地嘅默默嘅離開啦。而但係就喺嗰個時刻，耶穌同時嘅係感覺到有能力從佢嘅身上邊係走咗出去，於是佢突然間就停低，跟住耶穌就話：邊個摸我？嗱，其實佢嗰陣時講呢番説話好奇怪嘅，因為嗰陣時有好多人擁住佢噶嘛。佢擁住佢嗰個圖畫好似點咧？你有冇喺疫情之前翻過香港咧？特別喺週末咧，去嗰啲好多人嘅地方咧，好似譬如去旺角啊、銅鑼灣咁咧，係人多到咧，即係你幾乎係唔使自己行嘅，啲人喺後邊自然就會擁你，咁你就可以向前。就係嗰種咁樣嘅狀況，明唔明啊？喺嗰種狀況當中咁多人嘅時候，耶穌話：邊個摸我？嗱，啲門徒覺得好奇怪，佢話：不如咁問㗎，耶穌，邊個摸你？佢話：我哋個個都摸咗你啦，咁多人擁嚟擁去。但係耶穌話：我唔係咁嘅意思。佢停低，佢甚至點啊？佢轉身過嚟，佢就話：邊個摸我？嗱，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其實係所有人即刻點啊？停晒落嚟，雙眼都係望住耶穌。
而嗰一刻嗰個女子知道佢走唔甩啦，佢就行咗出嚟，面對面住耶穌，佢對眼望住耶穌嘅眼，然之後就將佢心裏邊所有嘅嘢話俾耶穌知道。嗱，佢講乜嘢咧？聖經馬可佢冇詳細寫出嚟嘅，但係估都估到啦，係咪啊？咁多年12年啊，所受嗰種嘅抑鬱啊，嗰種嘅被鄙視啊，嗰種嘅難處，嗰種嘅辛酸啊，而呢一刻佢得到醫治，嗰種嘅激動，嗰種嘅感激啊，感謝啊，我哋每人都可以想像到啦，係咪啊？嗱，咁耶穌點咧？佢唔係話 OK 多謝我，好啦，咁你就拜拜啦，咁就去啦。唔係，耶穌喺嗰一刻係講咗一句好重要、好重要嘅說話，就喺聖經第34節裏邊，佢話：女兒，你嘅信已經使你痊癒了，你可以平安嘅回去吧，你嘅病已經完全得到醫治。就係當所有人都停下落嚟嘅時候，而人嘅注視都望住佢同埋嗰個嘅女子嘅時候，主耶穌講呢句好重要嘅說話。呢句說話係乜嘢意思咧？同埋個重點就係佢居然稱呼呢個嘅婦女，呢個女人咧做女兒 daughter。嗱，點解佢唔叫佢阿小姐或者阿女士，或者耶穌可能根本佢神蹟地佢就知道佢個名，點解唔准叫佢個名啫？點解要叫佢女兒阿女啊 daughter？ 因為呢個係一個身份嘅象徵嚟嘅，係咪啊？因為耶穌嗰一刻佢深深知道嘅就係阿爸天父要透過佢去重新嘅為呢一個嘅女子，呢個有佢個女兒身份嘅女子咧去定位啊！佢要重新將所有嘅價值咧擺翻喺佢個身上邊，佢要重整，要 restore 佢嗰個生命，要恢復佢嗰個生命啊！喺佢個恢復當中，佢要重新嘅去肯定佢，俾佢知道佢個作為女兒嗰個身份係有價值㗎。There is value in her。當人人都鄙視佢嘅時候，佢冇晒尊嚴嘅時候，平時好似過街老鼠咁周圍走要匿嘅時候，耶穌話唔係，我要喺眾人嘅面前按住阿爸天父就係爸爸俾你嘅心意，我要再一次嘅建立你，我要再一次嘅肯定你，俾你知道你係有價值㗎。我弟兄姊妹啊，當呢個嘅女人佢以為佢求嘅只係身體上嘅醫治，原來主耶穌就話阿爸天父嘅心意由起始淨係要醫治你嘅生命咧，你嘅身體咧，佢係要連你嘅身心靈都同時間嘅係要醫治，讓佢全人得到嗰個嘅康復啊！嗱，呢個就係阿爸天父嗰種嘅心腸啊！你明嗎？所以喺呢件事當中，主耶穌好清楚俾我哋睇到嘅弟兄姊妹，就係今日當我哋話我哋嘅上帝係我哋嘅阿爸天父嘅時候，原來佢就係要嚟肯定我哋，佢要幫助我哋，佢要重新嘅將價值咧擺翻喺我哋嘅身上邊，佢要俾到知道我哋作為佢嘅兒子，作為佢嘅女兒嗰種嘅身份啊，係幾咁嘅寶貴，係幾咁嘅犀利，係要重新嚟恢復我哋，重整我哋，用係知道我哋嘅生命係有價值嘅，係有意義嘅。嗱，呢個就係阿爸天父嘅愛啊！但其實唔單止係咁樣，喺另外一件事上邊，喺另外一個層面一個處境當中，喺啲法利賽人嘅面前、罪人嘅面前，主耶穌就講咗一個嘅 parable， 一個嘅比喻。呢個比喻咧係嚟自路加福音第15章，由第11節一路打到最後開始。呢個係一個浪子嘅比喻。嗱，可能你會話：哦，呢個聽過好多次啦。特別如果你係自細返教會，真係由細聽到大啊，係咪？又講啊，係咪？嗱，特別好多嘅教會咧，每當佢哋係佈道會嘅時候咧，都好中意用浪子呢個故事咧嚟做嗰個講道嘅題材。因為點解啊？嗰啲嘅罪人咧就係嗰個浪子啊嘛，咁你要歸回去阿爸天父，你要信耶穌。嗱，咁呢個冇錯嘅。但係如果我哋淨係將嗰個集中力咧擺咗喺嗰個嘅浪子身上邊咧，我哋就錯過呢個故事裏邊，原來有個更大嘅故事咧喺裏邊。呢個更大嘅故事係乜嘢咧？嗱，就係講到嗰個爸爸啦。究竟呢個爸爸係一個乜嘢嘅？點樣嘅爸爸咧？
嗱，呢個故事大家都好清楚知道啦，就係呢個仔爸爸未死之前已經要分身家，咁啊爸爸未死要分身家，即係當我阿爸死咗啦，即係就佢死啦，係咪啊？即係好不孝啦嚇！爸爸照樣將佢嗰份分俾佢，佢攞咗之後就拜拜，咁就走咗去好遠地方，冇網管嘅地方，哇就去揈啊使錢啊咁啦，好明顯啦，好快就使曬揈曬，唔知整曬去邊，又投資又蝕曬啦，總之冇曬啲錢。去到人生最低點，低到無可再低嘅時候，忽然間諗起都係屋企好，都係爸爸好，咁於是咧就話要翻屋企啦，求爸爸原諒，唔做仔啦，做翻個工人咧都好過啦咁樣。嗱，聖經就話嗰個爸爸咧喺路加福音第15章裏邊係好遠喺村口望見個仔咧已經走過去啦。嗱，佢點知個仔嗰日會翻嚟咧？嗰陣時又冇 email， 又冇電話，又冇 WhatsApp， 乜都冇嘅喎。好明顯佢唔係得嗰一日去等啦，佢係每一日都去等，或者我仔今日翻嚟，或者我個仔今日翻嚟，或者我個仔今日翻嚟，而嗰一日俾佢終於都等到啦。嗱，聖經咧喺路加福音第15章咧第20節就話，嗰個爸爸一見到個仔，佢就點啊？佢就動咗慈心，跟住跑過去攬住佢。嗱，當佢攬住佢嘅時候咧，嗰個嘅仔其實本來有啲台詞念咗，諗住話阿爸對唔住，我得罪天得罪你咁樣喺度講，佢都唔等佢念完佢啲台詞啊，佢都冇聽到，係咁攬住佢，係咁錫佢，然之後點樣啊？同佢啲工人講就話將鞋，佢啲鞋爛晒，俾最好嘅鞋佢，最好嗰件衫嗰件袍啊，褸喺佢身上邊，同埋攞嗰隻戒指啊！嗱，戒指係代表身份嘅象徵，戒指唔係立亂俾人戴嘅，係嗰個身份嘅象徵，再一次俾翻佢。嗱，唔淨止係咁啊！佢話我要開個大 party 啊，我要所有人都知道咧，就係我仔翻嚟啦。嗱，其實你有冇諗過點解個爸爸係咁樣咧？係咪佢好掛住個仔咧？咁當然啦，但係咪淨係咁樣咧？唔係嘅，因為你要知道咧，呢個爸爸咧，當佢走去佢個仔度嘅時候咧，其實佢做咗一樣嘢係極度唔恰當，極度佢嘅身份係極度唔啱，極度唔合禮儀，係極度差嘅一樣嘢。第一，作為長輩，佢係嗰陣時嘅嗰個嘅文化咧，佢係唔應該走去個後輩度，而且佢更加其實唔應該走添，因為佢走嘅時候咧，嗰陣時啲人着啲長袍噶嘛，咁好明顯走你梗係唔想棘親啦，咁梗係要揦高個袍，跟住先可以走噶嘛，係咪？咁你一揦高個袍你走，咁啊係人都見到你隻腳啦。嗰陣時咧，你要 show 隻腳出嚟咧，即係你俾人見到你隻腳咧，係極度唔容許，係唔得嘅一件嘢嚟㗎。但個爸爸都唔理，佢照做，不顧廉恥，不顧呢個禮儀，係咁走過去。點解咧？係咪淨係掛住個仔咧？唔係啊，因為原來喺嗰陣時嘅巴勒斯坦嘅文化，喺嗰陣時嘅猶太家庭裏邊，係人人都知道咧，呢個仔將會面對一個叫做 Kazaza 嘅個儀式啊。嗱，咩叫 Kazaza 嘅儀式？原來喺嗰陣時嘅巴勒斯坦嘅文化，嗰啲猶太家庭裏邊咧，就係話，凡係如果一個猶太嘅仔，佢將佢嘅家產係冇晒嘅時候，揈晒，特別喺啲外邦人嗰個嘅社區裏邊揈晒嘅時候咧，當佢翻嚟佢嘅家族裏邊，翻嚟佢條村裏邊咧，佢要面對一個叫做 Kazaza 咁樣嘅一個嘅儀式嘅。咁 Kazaza 嘅儀式究竟係點樣咧？就係原來就係話個爸爸係唔會參加嘅。個爸爸唔會走去個仔裏邊嘅，咁嗰個 Kazaza 就會喺一個嘅好似可能係中國人有啲叫祠堂咁嘅地方啦嚇，咁啲鄉親父老咧都圍住晒村長啊、皇親國戚，個個都嚟晒就望住呢個嘅翻嚟呢個人啊嚇。嗱，阿媽都可能有機會係俾佢去，但係爸爸一定咧就唔會去做啲，即係唔會去迎接佢嘅嚇。好啦，喺呢個儀式當中點樣？當人人都圍住佢嘅時候咧，跟住呢個嘅村長啦嚇，就總之係有頭有面嗰個帶領嗰個人咧，就會攞一個嘅罌，一個嘅花樽出嚟嘅嚇。咁嗰個花樽裏邊咧，佢就會擺一啲咧好冇用嘅嘢，即係冇價值嘅一啲，譬如係爛咗啊、臭咗啊、死咗嗰啲嘢咧，即係爛晒擺喺裏邊。點解咧？就係代表住同嗰個人講話，你係毫無價值嘅。你已經係羞辱咗你嘅家族，你已經係羞辱咗你成條村，我哋所有嘅人。所以喺我哋嘅眼中咧，你就好似呢啱嘢咁咧，係一啲嘅價值都冇啊 ！You are nothing， 你係一撇嘢嚟嘅啫，你乜嘢價值都冇。然之後佢哋會揸住呢個啱咧，當眾人面跟住就砰砰
將呢個罌完全嘅打碎。呢個打碎係咩咧？一個 cut off 嘅意思，即係話我係從今以後呢個冇價值呢劈嘢咧，我係同你係 cut off， 係斷絕晒所有嘅關係，因為你係冇價值，你唔使旨意喺呢條村可以揾到工做，你唔使旨意喺呢條村有人會將佢個女嫁俾你，乜都唔使噶啦。你自家只可以就係暗暗咧翻返你屋企，喺屋企嗰度病埋一邊，喺嗰度就以後咧就過你一世啦。呢個就係嗰個 kazaza， 你明嗎？所以其實當個爸爸一見到個仔翻嚟嘅時候，佢好清楚知道佢個仔係將會面對呢個嘅 kazaza 嗰個儀式。所以點解佢咁快即刻走去？因為佢要知道喺呢個嘅 kazaza 儀式開始之先啊，開始之前，佢首先要去停止呢個咁樣嘅儀式。佢究竟係佢咁快走過去咧？佢唔係淨係掛住個仔，係因為佢要攔咗呢啲嘅咒詛臨到佢嘅仔嘅身上邊，佢要攔咗呢種嘅斷絕嘅關係嘅儀式臨到佢嘅仔嘅身上邊，佢要攔咗呢啲咁樣嘅氣絕咧，呢一啲嘅唾罵，呢啲嘅摒棄咧，係要防止佢個仔去經歷啊！所以其實佢走得咁快，佢係要保護佢嘅仔，佢係唔介意自己係對腳俾人睇到，佢乜都唔介意，佢只想一心一意嘅就係去保護佢個仔。佢一見到佢個仔嘅時候，佢即刻係攬住佢個仔。當佢攬住佢個仔嘅時候，佢喺嗰個擁抱裏邊咧，一切嘅咒詛都停止粉碎。一切嗰種係要 cut off 嗰啲嘅斷絕關係嗰啲嘅，全部係 cut off 曬，全部係停止晒。喺嗰個擁抱當中，嗰種嘅保護當中咧，佢係再一次將嘅愛重新嘅圍繞住佢個仔去保護佢。佢唔單止係用愛去制止晒一切從世界而嚟嗰種嘅咒罵，嗰種嘅摒棄。佢甚至係要好似之前佢要重整嗰個嘅血流病嘅女子一樣，喺呢個故事同樣嘅係要重整呢個仔嘅生命，再一次俾翻個新嘅身份，佢就係兒子嘅身份俾佢，就係嗰個嘅價值再一次俾翻佢，仲要而且咧係要俾所有人都知嘅，唔係暗暗咁佢自己喺後門入翻去，冇人總之翻嚟就算啦，唔係，佢係要公告世界，全世人都知我個仔係要翻嚟啦。嗱，呢個就係主耶穌話俾我哋聽，我哋嘅阿爸天父原來就係一個咁樣嘅心腸，佢同我哋過嘅係一種咁樣嘅父子父女嗰種嘅關係。嗱，認識我嘅弟兄姊妹你都知道咧，好多時咧，特別係疫情之前，我都成日都會帶領一啲嘅退休人啲嘅 retreat 嘅嚇。好似 retreat 裏邊咧，我都會係提到呢個嘅教導呢個嘅阿爸天父嘅愛嘅 ，the father's heart，the father's love 嘅嚇。我記得好幾年前有一次咧，我帶領一個嘅退休營嘅時候咧，我有教導到呢個嘅阿爸天父嘅愛。咁我教導完之後咧，我就叫弟兄姊妹我大家各自咧就分開啊，分散，自己有個安靜獨處嘅時候，我哋大家去喺主嘅面前去祈禱，去領受呢個嘅阿爸天父嘅愛啦，咁大家就散開去啦。咁跟住我就周圍行下，睇下大家 O 唔 OK 啦嚇。咁我就行過一間房嘅時候咧，就聽到個房裏邊咧有個人喺度喊喎，而且唔係輕輕喊，係喊到腳聲，哇，喊得好大聲喎。咁佢黑聖靈就制止我，佢話你唔好入去，佢 let me handle it。咁我就話OK，咁我就唔去搞佢啦，係咪啊？好啦，咁跟住到下晝嘅時候，當我哋大家又聚翻埋一齊嘅時候，大家又分享見證嘅時候咧，第一個分享係有位嘅老姊妹，70幾歲噶啦。咁佢就話頭先咧，我喺房裏邊大喊，咁我就話原來係佢嚇。咁佢跟住分享佢話咧，原來咧佢係一個嘅自細咧已經係冇爸爸嘅人啦。即係佢一出世之後，爸爸就即係 abandon 離棄佢哋，所以佢從來未見過爸爸嘅。所以今日我當佢講話呢個天父爸爸嘅愛嘅時候，喺佢個安靜當中，佢同爸爸個天父講，佢話我一世人70幾歲，我從來都唔知道咧，其實爸爸嘅愛咧係點樣嘅。即係我可能頭腦我認知我又知道呢樣嘢，但我從來都未感受過爸爸嘅愛係點樣啊！但就係嗰一刻喺個禱告當中咧，阿爸天父嘅大愛咧就臨到佢嘅身上邊，係一種佢無法形容到嗰種嘅感覺啊，同埋嗰種嘅肯定。跟住爸爸同佢講，佢話呢一刻我係你嘅爸爸，咁多年嚟講你冇你地上嘅爸爸，但係我天上嘅爸爸，我嚟愛你，我嚟肯定你。當佢聽到爸爸天父咁同佢講嘅時候，佢喺咁多年佢生命裏邊種種嗰種嘅鬱悶啊，完全發出嚟，佢就喊咗出嚟啦。
哇！我哋聽完之後，大家都好感動。原來阿爸天父嘅愛就係咁真實，就係咁落實，係咁踏實咁直接加入我哋嘅生命嘅每一個部分嘅。所以弟兄姊妹，或者喺你嘅生命當中，可能你同樣嘅，你爸爸係好細個，你已經係離開你，可能佢死咗，可能佢離開你，你從來未享受過父愛嘅。又或者你話唔係，我爸爸到而家都健在，不過啲 Asian parents 啊，中國父親好多時都係華人父親都係咁嘅，從來都愛你都唔會講出口嘅，所以我從來未聽過我爸爸講一句話佢愛我嘅。或者你可能你個爸爸係自細已經話你同第啲人比較啦，話你唔夠你阿哥好，或者唔夠你阿妹掂，又唔夠呢個表姐好，又唔夠嗰個表哥叻嚇。你自細已經係喺爸爸眼中，佢淨係話你唔得㗎啦。又或者喺你嗰個嘅生命當中，你自細嗰個嘅父愛咧，係你從來都摸唔到嘅，係唔知道點樣嘅。又或者你嘅爸爸已經係離開呢個世界。你心裏邊想再聽到佢話佢好愛你，都唔能夠啦。但係弟兄姊妹，我好想肯定你，就喺今日，阿爸天父嘅愛呢一刻，就係要嚟臨到你嘅身上邊，嚟肯定你，嚟幫助你，嚟鞏固你，建立你，將生命嘅價值重新嘅擺翻喺佢身上邊 ，raise you up again， 幫助你。感謝主，我哋一齊領受阿爸天父嘅愛。嗱，其實故事咧未完㗎噃，因為故事之外仲有另外一個故事㗎喎，就係嗰個大佬阿哥係咪啊？呢個細佬仲有個阿哥就好乖嘅，日日喺個田裏邊咧就工作打理成個家族㗎，做好多嘢嘅。做完之後嗰日收工翻到嚟，見到哇個大 party， 問緊咩事？原來細佬翻嚟，原來爸爸幫佢搞個大 party， 非常之唔高興，有冇搞錯？於是唔肯入屋。嗱，結果點咧？聖經就話要爸爸親自走出嚟嗌佢。嗱，呢樣嘢咧喺當時嘅文化咧，亦都係唔可以接納嘅。阿仔唔需要爸爸出嚟嗌，呢樣係唔得嘅，唔係咁，係極度不敬、極度不孝嘅。呢個大仔同樣係咁。嗱，聖經就話俾我哋聽，佢同爸爸講，佢話有冇搞錯？佢話我為你做咗咁多嘢，佢話 all these years I have slaved for you。話咁多年嚟，佢用個字係咩 slave 啊？我做得好似你個奴僕一樣啊！佢話，但係點啊？我羊咩都未食過，你居然咪將隻最家傳之寶隻肥牛俾個細佬，有冇搞錯啊？咁原來喺個大仔嘅身上邊。佢縱使話佢覺得好似好乖咁，但係原來佢自己睇自己都同爸爸嘅關係係一個嘅奴僕嗰個嘅身份。佢以為好多嘅勤勤力力，佢只不過係好似個奴僕嘅身份去勤勤力力，甚至佢可能以為當我咁乖嘅時候就可以換取爸爸俾我嘅愛，爸爸俾我嘅產業。但係原來係唔需要，因為喺佢好多嘢未做之前，上帝已經個阿爸爸已經話有份產業係留咗俾你嘅。嗱，弟兄姊妹，呢個故事咧就咁停咗啦。耶穌冇將個結局講咗出嚟，佢冇話咁究竟之後嗰個仔有冇回心轉意話好啦，爸爸我都係入翻屋咧，我都係入翻去一齊慶祝咧，冇講，唔知道啊，究竟佢個回應係點？其實嗰個細仔咧，就覺得自己要做翻嗰個奴，即係嗰個僕人嗰個細仔啦嚇，唔配做仔啦，做僕人啦。當爸爸要重整佢 restore 佢恢復佢嘅時候，其實聖經都冇講咧，佢嗰個回應係點㗎？究竟佢話哦，感謝主，而家我係翻你個仔，都話其實佢都繼續係抬唔起頭咁做人咧。聖經都冇講，耶穌特登唔講㗎喎。點解咧？或者會唔會佢特登佢唔講個結局，係要俾我哋知道，其實可能好多時有陣時我哋就係好似呢個嘅細仔咁樣，以為自己係嗰個嘅僕人，係一個不配嘅兒子。但又或者有陣時我哋要好似嗰個嘅大仔咁樣，我哋以為我自己係做好多嘢嘅時候，但我哋以一個嘅奴僕嘅身份嚟做呢個嘅呢啲唔同嘅事。所以當我哋講翻頭先最初主耶穌話爸爸叫我做咩我就做乜，爸爸叫我講咩就講咩嘅時候，我睇翻嗰兩段嘅經文嘅時候咧，求主幫助我哋今日唔係以一個嘅
工人嘅身份啊，即係唔係話老細叫我做乜咁我咪做乜咯？我哋唔係以嗰種嘅身份啊，唔係以一個嘅奴僕嘅身份，就係話冇辦法啦啊！上帝叫到啦，咁啊責任上咧唔想做都要做，咁啊佢叫我做乜咪做乜，叫我講乜咪做乜，唔係咁樣啊！原來主耶穌話俾我聽，睇翻嗰段嘅經文嘅時候，背後係嗰種嘅父子父女嘅關係嘅時候，唔係奴僕，唔係嗰種嘅工人嘅身份去做啊。係以一個嘅父子父女嘅身份，就係如果我係佢個父女，我係佢個女，我係佢仔嘅時候，我自然爸爸想點咧，我係知道㗎，係咪啊？爸爸中意乜嘢，我係知道嘅，因為我哋個關係係好好噶嘛。爸爸中意食乜嘢，我又中意食乜嘢。爸爸做啲乜嘢，我做啲乜嘢，因為我係似佢噶嘛。啲人話 like father, like son, like daughter, like daughter 啊嘛，係咪啊？所以今日爸爸係點嘅時候，我哋係點啊？係似佢，我似佢自然就係佢想做乜嘢，我都好想去做咯，唔使逼。佢哋係要點樣行，我自然就行咗去嗰個方向，因為我係佢個仔，因為我係佢個女啊嘛。嗱，呢個就係耶穌要我哋明白嗰種嘅關係。弟兄姊妹，喺呢個嘅華人嘅教會當中，好多時咧，我哋都係好勤力嘅，做好多嘅嘢嘅。係咪啊？我哋不斷咧係做，we do a lot for God， 係咪啊？特別喺我哋嘅粵語部裏邊，我哋弟兄姊妹好多係好勤力去侍奉嘅。每當我哋講台有啲咩教導嘅時候，弟兄姊妹好似自己就會話：好啊，咁我可以點樣做咧？我哋點做咧？做啦，我哋點樣去做？係咪啊？好多時當我哋有啲咩嘅想大家一齊成間教會一齊去參與嘅時候，好多時就係喺粵語部咧，最先啲弟兄姊妹就會起錨，就一齊哇成棚一個小組團契，砰已經行咗去做噶啦，好感謝主，好感謝主。但係喺呢種嘅做嗰個嘅身份當中，我想問下大家，我哋係以乜嘢嘅身份去做咧？求主幫助我哋，我哋唔係淨係要一個嘅奴僕嘅身份，我哋唔係要一個嘅園丁嘅身份，一個管家嘅身份，係一個嘅我係員工嘅身份，你係老細，我係員工，我哋唔係嗰啲嘅身份啊！我哋係要一個嘅係，我哋係阿爸天父嘅兒女嗰個嘅身份嚟做。因為喺嗰個兒女嘅身份當中，係其他啲身份係冇嘅。作為阿爸天父嗰個兒女嘅身份當中，我哋係再一次係被肯定。我哋再一次知道我哋所做嘅嘢係有價值，唔係淨係做嗰啲嘢，係我做呢個人啊 ，Who I am 係有價值。因為上帝已經將嗰個價值擺喺我嘅生命裏邊。當我係以兒女嘅身份去做嘅時候，我係有嚟自爸爸嗰種嘅產業，嗰種嘅權柄，嗰種嘅能力咧，係爸爸同我一齊咧去做，嗰種嘅關係，嗰種嘅親密，嗰種嘅密切咧，係淨係做一個雇工咧，係唔同㗎。所以求主咧係幫助我哋，帶領我哋，讓我哋重新嘅再思考喺我哋嘅服侍，我哋好多嘅做嘅背後當中，我哋係咪係一個嘅同阿爸天父嗰種嘅父子父女嗰種嘅關係？而佢今日係點樣佢更多嘅去領受咧？或者我哋信咗主好多年啦，係咪啊？可能啲弟兄姊妹你話教會要我做嘅嘢，我已經做晒啦，崇拜我個禮拜返，我又團契小組我又做，讀經祈禱我都有做，呢都係好好嘅，係咪啊？但係呢啲好多嘅做嘅背後，讓我哋唔好錯過，原來我哋要 enjoy， 我哋要享受咧同爸爸天父嗰種嘅關係。有陣時咧要停低，唔係淨係做，係享受下同爸爸嗰種嘅關係。就好似你同呢啲嘅你喜歡嘅人享受，即係有陣時咧唔使做啲咩嘅，你坐喺佢隔離，佢坐喺你隔離，大家揸住杯茶，大家互望下，即係 enjoy the presence of one another。聽下爸爸有啲咩同我講，爸爸有啲咩嘅要安慰我，原來就係咁樣噶啦，就係可以咁簡單嘅。好，弟兄姊妹，呢一刻嚟到一個最重要嘅環節當中啦，就係要一齊咧去祈求咧阿爸天父嘅愛要臨到我哋嘅身上邊，要更多嘅愛臨到我哋嘅身上邊。嗱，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特別係當我哋教會話我哋而家要行呢個嘅 IDP Intentional Discipleship Pathway 呢個嘅銳意門徒訓練之路嘅時候，當我哋話你要由一步行到去呢度，行到不斷嘅向前行，做嗰個門徒嘅時候，好多嘢我哋要做嘅時候，呢都係好嘅，係啱嘅。但係我希望大家見到嘅就係我哋行呢條嘅門徒嘅路，呢個唔係我哋嘅終點啊，呢個唔係我哋嘅終極啊。我哋行個門徒嘅路，做好多嘅唔同嘅事嘅時候，個終點係要帶領我哋去到最終係
嗰個嘅大使命同埋大誡命啊，係咪啊？而大使命點樣能夠完成咧？係透過呢個大誡命。而大誡命最重要嗰個最終嗰個最後係乜嘢啊？就係我哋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主我哋嘅神啊！咁你話點樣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主啫？我憑咩我可以話咁樣去愛主再主啫？係啊，我憑咩去愛啫？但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咩啊？佢話我們愛，因為乜嘢啊？因為神先愛我們。所以當我哋去到呢個門徒嗰個進階嘅最後嘅時候，係要盡心盡性去愛主嘅時候，原來我哋能夠愛佢啊，能夠同人遞界同埋第啲人一齊去愛佢，係因為神先愛我哋。我哋首先嘅係領受咗阿爸天父嘅愛，呢個就係我哋門徒嗰條銳意嗰條路個進階，去到最後嗰個終點就係嗰個嘅關係。It's all about the relationship with God。係嗰種嘅關係啊，弟兄姊妹。好啦，所以呢刻咧，我想邀請大家，無論你係企喺度又好，你坐喺度又好，甚至你可以跪喺度都好，我邀請你係打開你嘅雙手。阿爸天父，呢一刻我哋認定我哋每人嘅身份，我哋既然係信主，我哋已經係跟隨耶穌嘅人嘅時候，我哋係你嘅兒女。我哋一刻喺我哋每人嘅屋企裏邊，每人嘅屏幕之前，你見到我哋每一個，無論係企嘅、坐嘅、跪喺度嘅，我邀請阿爸天父，你親自嘅嚟擁抱我哋 ，Give us a hug today。弟兄姊妹，我哋就一齊嘅去享受、去領受阿爸天父嗰個嘅擁抱，好嗎？Just enjoy it。我哋享受阿爸天父嗰個擁抱，喺阿爸天父嗰個擁抱當中嘅一切嘅咒詛、難處、一切嘅冤屈、一切嘅傷害，甚至可能係去返我哋好細個幾十年前嗰啲嘅傷害。甚至可能我都未必完全記得晒啦，但係嗰種傷害原來埋咗喺個好心靈嘅深處，好多嘅結係揞住晒。但係原來當我去到最底嘅時候，依然喺度流血，依然喺度影響緊我哋點睇呢個世界。嗰啲嘅傷害，今日阿爸天父喺你嘅擁抱當中嘅，我哋要得到你嗰個嘅醫治，得到你嗰個嘅安慰，得到你嗰個嘅鼓勵。我要宣告嘅係羅馬書第8章15節，進入每一個弟兄姊妹嘅心裏邊。因為經上邊係咁講，佢話我哋所受嘅唔係一個嘅奴僕嘅心，但我哋仍然常常懼怕。我哋所受嘅係兒子嘅心，所以今日能夠係稱呼我哋嘅上帝為父阿爸。我哋所受嘅唔係奴僕嘅心，叫我哋仍然害怕。我哋所受嘅係一個嘅兒子，係一個女兒嘅心。For we are the child of God。我哋所受嘅係兒子女兒嘅心。願今日阿爸天父你親自嘅觸動我哋嘅每一個嘅心，摒除我哋嗰個嘅奴僕嘅心，做管家做工人嗰個心，換上嘅係一個嘅兒子女兒嗰個心，要臨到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嘅當中，用我哋更新嘅再一次嘅領受更多嘅阿爸天父嘅愛，用我哋再一次嘅好似以弗所教會咁樣嘅，你要忠告以弗所教會所講嘅，要回到我哋個初心當中，the first love。 嗰個 first love 就喺嗰個阿爸天父同兒女嗰種嘅愛嘅當中，再一次嘅被你去燃點，再一次被你嘅去燃燒。我阿爸天父，我深信你嘅大愛就係 the Father's love。今日要臨到每一個嘅家庭，每一個弟兄姊妹嘅生命嘅當中，你要燃點我哋。For you are the consuming fire， 你就係嗰個烈火啊！用呢間教會再一次嘅被你嘅火係去燃點 ，light us up，light us up in the name of Jesus。燃點我哋嘅就係阿爸天父你嘅大
大愛啊！你就係嗰個嘅烈火，用你嘅大愛將一切嘅唔合適嘅、唔合宜嘅，我哋靠自己嗰種嘅行為思維係完全嘅燃燒盡，反而挑旺我哋係嗰種嘅愛，就係知道我哋今日係屬於耶穌嗰個即係阿爸天父嘅子女嗰個身份嘅時候，我哋係有肯定嘅，我哋係有位份嘅，我哋係有權柄嘅，我哋係有產業嘅，係有能力嘅，讓城北教會喺呢個社區當中俾人知道嘅，我哋唔係一個孤兒仔嘅教會，冇人嘅，我哋唔係靠自己嘅，我哋係一個滿有阿爸天父嘅愛嘅一個教會。當我哋祈求主你嗰個嘅靈火再一次嚟燃點我哋嘅時候，我哋要宣告嘅，我哋所有嘅 ministry， 我哋做嘅每一件事都要歸位，我哋嘅團契小組要歸位，我哋每一個嘅成長嘅部分，每一個成長嘅 program ministry 要歸位，我哋嘅侍奉每一個 ministry 要歸位，我哋嘅嗰個嘅宣教，我哋每一個嘅傳福音嗰個事工，全部要歸位喺阿爸天父嘅大愛當中，凝聚成一個嘅敬拜嘅火箭，直接係射到係發出去到阿爸天父你嗰個嘅寶座嘅面前，願你親自嘅悅納我哋呢啲因着你嘅愛所獻上嘅敬拜嘅祭，願你嘅火係紅紅嘅燒着整間教會，透過呢間教會，我哋係堅守住你嗰個嘅愛，你嘅火嘅時候，係焫着呢個社區，焫着呢個城市，焫着呢個嘅世界。所以阿爸天父，我哋多謝你，你今日嘅愛係再一次嘅肯定我哋，醫治我哋，你嘅愛係打開新嘅門，讓呢間教會係繼續嘅前進又前進。所以今日我哋眾人都可以話，爸爸要做嘅，我都歡喜快樂，我都好想去做。我所做嘅係爸爸係喜悅嘅，因為我同爸爸嗰種嘅關係係可以好親密嘅。哈利路亞，感謝主，感謝主，禱告奉主耶穌得勝嘅名求，Amen。